大家好，我係保誠大專案例分析比賽2025嘅參加者林偉琪。我今日會分析嘅案例係比賽案例一：雙薪家庭財務策劃。喺開始嘅時候，等我哋首先去分析一下我哋呢個個案嘅家庭背景。呢個家庭係一個一家三口，再加埋一隻狗狗作為寵物。而屋企嘅父親為張先生，佢而家係45歲，作為中文大學嘅副教授，月薪係有85000蚊。而母親係李小姐，佢43歲，現時嘅職業咧係中學教師主任，佢嘅月薪咧係7萬蚊嘅。咁佢哋兩位咧係育有一名女兒嘅，佢目前咧係10歲，就讀緊官立小學嘅6年級，同埋準備緊升中。而仲有一隻柴犬叫做豆豆啦。咁佢近年嚟咧就健康嘅狀況比較差啦，同埋有輕微嘅關節炎嘅。咁知道完佢哋嘅屋企背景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分析到佢哋現時所存在嘅壓力或者係壓力點啦。咁目前咧，我哋可以歸納到3個主要嘅壓力嘅。第一個咧就係按揭壓力，按揭壓力咧係源於佢哋有喺將軍澳置業買咗一個1280萬嘅物業啦。咁目前咧仲有一個按揭需要俾嘅。咁其次咧就係女兒升中嘅支出同埋寵物嘅醫療成本啦。咁呢兩個都係我哋而家可以預測到未來會所面對嘅一啲財政壓力。咁第三咧就係一個高支出比例，我哋之後都會詳細講解嘅。咁我哋之後咧就會為呢個家庭咧諗到3大嘅財政目標啦。咁包括就係健康保障配置、資產配置同埋增值，同埋退休增值、退休計劃嘅。咁我哋而家就可以詳盡少少去介紹下呢個家庭嘅經濟背景啦。首先，我哋會分析下收入同埋開支嘅。佢哋嘅總收入咧係包括咗父母嘅月薪啦，咁就總共有155000。而佢哋嘅總開支咧就係由114500嘅。咁主要嘅開支咧係分佈咗喺稅務儲備啦、按揭還款同埋喺一般家庭開支當中嘅。咁佢哋嘅結餘咧係有40500蚊嘅。咁其次就係佢哋嘅資產同埋負債概覽啦。佢哋嘅總資產咧係有1580萬嘅，而佢哋嘅總負債咧係有390萬。佢哋嘅淨資產咧係有1190萬嘅。咁知道咗家庭背景之後啦，我哋都可以更加深入咁樣去分析佢哋家庭面臨嘅風險同埋挑戰嘅。首先，佢哋比較好嘅地方就係佢哋有一個比較穩定嘅高收入啦，佢哋嘅財務經濟咧係比較穩固同埋有基礎喺度嘅。其次就係佢哋有一個比較雄厚嘅資產。咁相對而言啦，佢哋有嘅弱處就係佢哋有一個比較大嘅負債壓力啦，包括咗按揭同埋其他嘅一啲負債。其次就係佢哋會有一個比較高嘅開支，令到佢哋嘅儲蓄空間有限，同埋影響長期嘅財務目標嘅。咁正如落嚟佢哋嘅 opportunity 啦，其實都係 relate to 佢哋有一個比較多嘅財務可以俾佢哋去利用啦，可以作一個財務策劃。而比較大嘅危機咧，都係同香港人一樣嘅，有一個上升嘅財務同埋上升嘅一個 daily 嘅一個日常開支。咁之後就會講一講財務建議啦。喺財務建議之前咧，我哋都想同大家了解一下，其實家庭所需要嘅財務狀況或者佢哋有乜嘢需要注意嘅。咁首先去講下一個人嘅財務需要有咩方面先啦。其實有分短中長期嘅。短期嚟講咧，係需要保障翻日常開支嘅穩定性同埋增加現金流嘅。而中期嚟講啦，財務係好重要嘅，係因為可以應對可預期嘅不同人生階段之中嘅唔同開支。而長期嚟講咧，都係財務係可以幫我哋去規劃未來生活啦，去提供保障同埋提供資產嘅增長嘅。咁最重要啦，去到理財嘅時候有咩係需要注意嘅咧？其實理財有3個主要部分組成嘅理財金字塔嘅，分別係保障、儲蓄同埋投資。咁最建議嘅咧就係用10%嘅資產作為保障，20%嘅資產作為儲蓄。而去到點樣增加資產嘅增加啦，或者去流動現金流咧，其實就要透過投資嘅。咁接下來我都會去講下短中長期點樣去做好更加好嘅儲蓄同埋投資保障嘅。首先就係短期嚟講，短期咧我哋會提供4個主要嘅 suggestion 俾你哋嘅。第一個咧就係緊急醫療儲備。其實緊急醫療儲備咧就係話我哋會預留係到6個月嘅生活費啦，去應付到我哋以後生活上面嘅各種突發或者係突然嘅開支。咁我哋會見到，因為張生張太嘅家庭咧而家有150萬嘅銀行存款，咁所以我哋都會推介佢哋喺銀行存款入邊撥出到佢哋6個月生活費，即係114000乘以6，大概68萬嘅支出作為佢哋嘅緊急儲備金。咁除咗個緊急儲備金之外，剩低嘅金錢咧，我哋都會好推介你哋啦，去配置翻一啲短期嘅高息定期啦，或者係一啲派息基金嘅。咁咧，我哋目前咧係有813000蚊作為呢個配置高息定期同埋派息基金嘅工具啦。而透過投資保誠嘅各種工具咧，都係有平均高達5至7厘嘅一啲利息或者係分紅嘅，咁係可以增加到我哋財產嘅收益嘅。咁呢啲收益除咗係幫我哋應付日常嘅開支或者其他現金流嘅話咧，都係可以幫我哋去應付寵物醫療嘅開支嘅。就翻返去第二點啦。咁因為目前嚟講啦，我哋嘅寵物豆豆啦，因為佢年紀比較大嘅原因啦，佢係未能夠去配備一啲寵物保險嘅，例如保誠嘅寵物保。咁所以咧，對於應對未來嘅醫療開支，都係透過銀行存款嘅。咁如果我哋有一啲短期嘅高息定期或者派息基金嘅話咧，其實都可以用嚟對沖寵物醫療嘅費用咯。咁其次啦，就係一個優化預算啦。咁因為我哋啱啱都講到現階段嚟講咧，我哋屋企入邊嘅開支比例啦，比較多嘅係一般家庭開支同埋稅務儲備。咁所以我哋都會喺呢兩方面着手去減輕負擔嘅。對於一般家庭開支咧，係建議減至去1萬至到11000蚊，減少2至3000蚊嘅使費嘅。咁其次去到呢個稅務開支啦，就落到去我哋去運用多種扣稅工具去幫我哋去減低稅務開支。咁包括咗3種嘅，一個咧就係延期年金啦，每一個人每一年係有最高6萬蚊嘅扣稅額嘅。第二個就係自願醫保，每一個人每一年咧係
有最多8000蚊嘅扣稅額，而因為目前嚟講啦，張生張太都投資緊一個物業啦，同埋都有按揭嘅，咁所以我哋都會建議佢哋啦，喺扣稅嘅時候都可以寫到佢哋有呢個按揭啦，咁就會有每一個家庭12萬嘅扣稅額度嘅。咁經過咗扣稅之後咧，張生張太嘅支出咧都會有所減少嘅。佢哋嘅每一年嘅俾嘅稅收咧會大概喺144000度，咁每一個月除翻開佢啦，就會有12000，比起一開始預期嘅2萬好低好多。咁所以啦，總括而言啦，你就會見到我哋最新嘅總開支係會減少咗好多嘅，由11000咧減至到去9000蚊嘅。咁所以我哋嘅總結餘咧會去到61464，係一個好大嘅增幅嚟嘅。咁其次就係中期嘅建議啦。中期嚟講咧，首先就係女兒嘅教育基金，咁我哋都會推介啦，透過張先生父親嘅遺產去重新分配去負擔呢一項嘅使費嘅。咁其次啦，就係推介一個強積金優化啦。其實呢個都係政府同埋我哋保誠好努力去同大家去宣揚嘅一樣嘢啦，就係透過持續積極咁樣管理，定期檢視我哋嘅 MPF 嘅一個基金配置咧，其實我哋係可以滾大我哋嘅存款，去確保到我哋有足夠嘅金錢去 support 我哋以後有一個更加富裕嘅退休生活嘅。咁喺度都想建議你幾種唔同嘅基金類別啦，分別係保守型同埋平衡型嘅。咁佢哋係比較低中風險嘅基金嚟嘅，亦都係相信係比較符合目前家庭狀況所需啦。喺而家呢個階段啦，大概喺40至55歲嘅時候啦，都建議張三張太可以增加稅務，即係增加佢哋嘅投資落去債券或者係平衡型基金啦。咁去到長期投資啦，其實有3個重要規劃嘅。第一個就係健康保障啦，有醫療保障、危疾保障同埋人壽保障。醫療嚟講啦，其實我哋都會推介，因為父母而家已經有團體醫療保險啦，咁所以我哋都會推介佢哋配置其他嘅自付額自願醫保，同埋會建議女兒去配置一個基本自願醫保嘅。咁去到危疾保險嘅時候啦，咁我哋都會建議家庭你哋張生張太去配置一個單次賠償嘅危疾保障，咁就可以用低啲嘅成本去槓桿一個大啲嘅保額啦。而去到人壽啦，其實人壽保險咧係好重要嘅，因為佢哋係可以幫手去負擔呢個按揭支出啦，同埋為家庭總貪作出一個安全網嘅，咁所以都好建議你哋去有呢3種嘅健康保障。其次就係延期現金啦，延期年金就係啱啱所講嘅，作為扣稅額之餘咧，都係可以幫我哋為退休作打算嘅。咁最後就係分紅保險，分紅保險就係因為咧，目前嚟講啦，張生張太係有投資一個低回報嘅保險嘅，但係我哋都會建議你哋啦，去將佢重新配置去一個高回報嘅分紅儲蓄保險，咁就可以賺取更加多嘅離分紅回報啦。咁呢兩個做法咧，就係可以幫我哋去提早計算未來嘅生活預算啦。咁無論係生活費、醫藥費定係娛樂費，你都會有一個更加充足嘅保障，同埋第二時都可以有更加好嘅使用。咁最後咧，就想提供一啲投資或者理財工具嘅建議啦。咁首先就講翻短期先啦。短期嚟講啦，我哋嘅投資理財建議咧，其實就係會希望你喺而家開始啦，為你哋嘅女啦，去準備一個教育基金。咁呢個都係我哋中期嘅應用嚟嘅。咁啱啱都講到啦，我哋張先生嘅父親係有大概100萬嘅遺產嘅，咁所以我哋都會將佢分開成2個部分啦，去計一計女兒嘅教育成本嘅。咁首先就講個中學階段先啦。咁我哋都做咗一啲 research 啦，咁就可以見到其實喺香港嘅私立嘅直資中學啦，佢哋平均每一年嘅學費咧係大概27500蚊嘅。咁但係去到同時間咧，其實我哋呢度女上中學嘅時候都會有各種唔同嘅使費噶嘛。咁我哋就估計到啦，其實我哋初中嘅雜費啦，每個月係大概2000蚊，高中雜費每個月大概6000蚊嘅。咁所以我哋講翻個 total 啦，其實我哋為咗去應對女兒喺中學階段嘅使費咧，係會有大概453000蚊嘅使費嘅。咁我哋就會建議你哋咧去一手50萬嘅即係父親嘅遺產啦，就去作為一個中學開支。咁點樣去管理呢一筆財產咧？都會建議你哋使用一啲低風險嘅定期存款，或者係一啲短期儲蓄保險去幫手去處理呢一方面嘅儲蓄嘅。咁去到後面嗰50萬啦，咁咧其實我哋都會預留佢哋作為一個海外升學嘅選項啦。咁我哋今次咧都會喺呢個機會去介紹細裕財產呢個嘅財務策劃配置嘅一個方案俾你哋嘅。咁我哋咧呢個策劃係一個一筆過嘅繳款嚟嘅。咁一開始只需要去提供預算為之香港港幣50萬嘅一個預算啦。咁我哋就會去到後期，去到佢開始大學生活嘅時候咧，每一年咧就會有翻15萬可以俾翻屋企人去提取翻，去覆蓋翻本地或者係海外大學升學嘅學費嘅。咁雖然話可能譬如話阿女會 prefer 喺香港做升學，唔會去外國讀書嘅話咧，呢一啲每一年15萬嘅一個資金咧，都可以俾我哋彈性運用嘅，可以用喺唔同嘅人生階段嘅資金，譬如話佢以後嘅進修、婚嫁或者係以後佢哋會置業咁樣，都可以用翻呢啲預算嘅。咁呢個就係根據翻我哋而家有嘅張小朋友嘅情況啦，去幫你哋去作出嘅一個報表，可以見到我哋自從喺第七個年頭啦，即係佢升到去大學1年級嘅時候，都會見到每一年咧會有一個19230美金嘅一個回報啦。咁其實大概就係15萬嘅港紙回報嘅。咁其次啦，就講下啲長期健康保障嘅一啲投資理財建議啦。咁第一個就係我哋啱啱所講到嘅自願醫保啦。咁咧，由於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張生張太係有公司嘅資源嘅，公司咧係有團體醫療保險嘅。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靈活運用啦，善用佢哋現有嘅資源，將佢用作一個可補充自付額嘅一個使費。咁我哋就可以 cover 到我哋，譬如選擇一個無上限嘅自願醫保嘅時候，將頭2萬蚊可以當成公司團體醫療保險嘅
嘅一個額度。咁所以超過咗2萬蚊嘅自付額之後咧，我哋都可以選用保誠嘅其中一個醫療保險啦，就名為保誠自願醫保上賓計劃嘅保險嘅，咁就可以100%全數去賠償嘅。咁喺呢個個案入邊咧，我哋結合翻張生張太佢哋而家嘅即係歲數同埋佢哋而家嘅狀況啦，就可以計到佢就以年繳嘅費用嚟講咧，張生係需要俾大概8000蚊，而李小姐係需要俾大概7000蚊嘅。咁對於女兒嚟講啦，其實我哋都覺得有一個基本嘅醫療保險係好重要嘅，特別係對於阿女有咩即係有咩意外嘅時候都可以提供一個保障啦。咁所以而家都會提議一個每一年2198蚊嘅一個保誠自願醫保至清心計劃嘅。咁所以我哋可以計到啦，一次性年繳嘅時候咧，我哋平均每一個月嘅使費咧係會多咗2018蚊落去嘅。咁之後啦，就係一個長期嘅健康保障啦。呢3個就係我哋啱啱所提及到嘅一個 proposal。咁之後就係危疾保險啦。咁危疾保險嚟講咧，我哋而家咧，因為已經有咗啱啱好全面嘅醫療保障啦，我哋而家都會提供一啲譬如一啲危疾保障 CC plan 咁樣嘅。咁今次嘅費用咧就唔需要特別高。咁雖然我哋嘅理想額度咧係會由5年年薪再加50萬嘅應急緩衝計劃嘅錢財作為我哋嘅危疾嘅金額啦。咁但係我哋而家都推介張先生同埋李太佢哋嘅佢哋嘅投資保額咧係去到280萬同埋235萬嘅。咁我哋就會透過兩種唔同嘅投資理財嘅危疾保障啦，就係危疾守護保同埋守護健康危疾定期保嘅。咁呢兩個保險咧，佢哋總共嘅年費咧就會去到張先生每一個月大概4000蚊，同埋李小姐每一個月大概3000蚊嘅。咁呢個就係啱啱嘅 proposal 啦。咁之後就人壽保險啦。人壽保險咧，其實就係若果夫妻任何一方面有身故嘅話咧，另外一方面都可以確保到佢完整咁樣持有呢個房產嘅。咁所以我哋都會推介咗守護家人定期人壽保俾你哋啦。咁喺呢個保險入邊咧，就張先生咧就每一年就會繳費13000蚊啦，而李太就會繳費約8000蚊嘅。咁最後啦，就係我哋會講到長期嘅退休保障啦。咁首先要分析下究竟我哋嘅退休金係要幾多錢啦。其實我哋就會使用到 IFEC 退休計算機去模擬翻我哋65歲退休嘅時候嘅資金儲備嘅。咁根據而家佢哋嘅張生張太嘅生活狀況啦，我哋每一年嘅儲備咧，其實大概係要有12萬嘅。咁所以每一個月嘅儲備咧係大概需要10萬。咁當然啦，呢個就唔係一個需要一步到位嘅一個投資嚟嘅。咁所以但係我哋都會建議張生張太你哋提早開始做準備。咁可能積少成多就可以未雨綢繆，為退休生活作保障啦。咁之後就可以講下退休之後我哋嘅資金來源同埋提取順序啦。咁主要咧就係分佈喺強積金、延期年金同埋儲蓄分紅同埋安老按揭之中嘅。咁對於強積金嚟講啦，啱啱所講已經 cover 咗我哋點樣去管理我哋嘅強積金啦。咁其次咧就係延期年金啦。咁延期年金嘅話咧，我哋就會開始咧由67歲開始每年可以提取我哋嘅年金，而年金咧都係每年提取到嘅額度咧係有11萬，為期10年嘅，咁就可以覆蓋到我哋67歲至77歲之間嘅使費。咁最後啦，呢個就係延期年金嘅 proposal 啦。咁之後就係儲蓄分紅啦。咁儲蓄分紅咧就係我哋啱啱所講嘅，我哋要重新投資一個高回報穩定嘅分紅保險啦，去賺取高啲嘅分紅利息。咁之後咧，我哋都會提議你哋咧去使用一個Trust 保誠信守明天多元貨幣計劃嘅呢一個嘅投資工具啦。咁就可以確保我哋嘅分紅保險咧喺20年之後咧，每一年可以提取到大概12萬嘅金額。咁除咗12萬嘅金額之外咧，都可以推介你哋喺退休嘅時候選用安老按揭，咁就可以選擇將自己即係將自身嘅物業啦，將間澳九棟嘅物業去作為安老按揭，去增加每一個月嘅現金流嘅。咁呢個就係啱啱所提及到嘅儲蓄分紅同埋安老按揭啦。咁最後就係總結啦。其實我哋可以睇翻張生張太呢個個案啦，可以見到其實我哋已經好好嘅準備，同埋已經有好多嘅即係好多嘅機會俾我哋去達到一個更加好嘅財務準備。咁其實目前嚟講咧，我哋嘅收支都冇壓力，同埋我哋而家都有足夠嘅現金流嘅。咁所以咧，經過咗保誠嘅投資幫助之後咧，我哋都有信心可以俾到一個更加自動化、更加冇需要、更加慳時間、慳力氣同埋專業嘅服務俾大家。咁最後啦，同埋都會想 cover 下一個我哋3大嘅增長動力啦。就根據我哋啱啱嘅財務策劃入邊咧，其實可以見到我哋投資機會會上升啦，兼且係父母嘅即係兼且就係因為我哋有呢個更加穩定嘅一啲唔同類型多元嘅投資，就會有一個更加穩定同埋越嚟越多嘅現金流。咁最後啦，我哋都會準備咗一啲6個月以上嘅緊急應備金啦。咁所以咧都會唔需要擔心有任何意外嘅。咁經過咗我哋今日嘅好簡短嘅介紹之外啦，都想同大家講翻，其實咧我哋今日所做嘅每一步決定咧，都係幫我哋創造緊更加多未來更加大嘅自由嘅，包括財務自由、決策自由。相信我哋喺以後未來人生20年、30年，甚至係40年嘅生活入邊，都會希望會有一個更加俾人
富裕或者係充足悠然自在嘅生活嘅。咁所以啦，要創造一個更加好嘅未來嘅咧，最重要嘅係掌握選擇權，開始作為投資或者係理財嘅選擇。所以咧，事不宜遲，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即刻參與我哋嘅投資計劃。